大家好，我係 Outlet Express，今日咧就介紹翻點樣用一個無線 WiFi 嘅同頻器啦，去令到一個 projector 啦或者你電視可以接收翻呢個手機嘅一個屏幕啦嘅信號或者係電腦嘅信號咁樣嘅。首先咧，我哋今日就會有幾樣道具啦，或者係需要用嘅貨品咁樣嘅。第一樣嘢就係一個 UC， 我哋用到呢個 UC50嘅一個充電式嘅投影機。咁佢咧就係支援一個 HDMI 頭嘅，呢個就係佢嗰個遙控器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用到呢個 Mirror Screen 嘅一個同頻器嘅。咁佢咧就會可以發出 Mirrorcast 啦，同埋 AirPlay 嘅信號啦，去俾翻啲電話啊或者電腦用嘅。咁咧呢隻就係嗰隻 Mirror Screen 嘅手指，咁佢就需要插落去個 HDMI 嗰度嘅。咁呢個就係佢個供電啦。同埋佢呢個 WiFi 信號嘅接收發射器咁樣，咁然後咧，因為佢隻手指咧需要用一個 1A 嘅電源啦去供電咁樣嘅，咁我咧就今日就會用咗一個 power bank 啦，去做翻個供電咁樣嘅。然後咧就仲有一部可以接收到Mirrorcast 信號嘅一部手機啦，咁就可以做翻個同頻咁樣嘅。咁啊，即刻為大家介紹下點樣去連接呢幾種設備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你拎起隻手指先。咁咧，佢後邊就會有個 micro USB 嘅。咁你就將佢連接落去啦。咁同佢一 set 嘢。咁呢個咧就基本連接好啦。咁另一邊咧，呢個 USB 咧就要插電源嘅。咁如果你話喺屋企用電視嘅話，咁你其實可以直接攞一個充電嘅一個叉電器啦。咁就普通 Android 嗰啲就可以㗎啦，或者 iOS 嗰啲都冇問題嘅，照插落去咁就可以俾翻個電佢啦。然後咧，你就見到佢呢度就有個 HDMI 頭啦，咁你就將佢連接起嚟。咁呢個咧基本嘅接駁就完成咗啦。然後咧就開咗呢部 projector 啦，或者你開咗部電視啦，咁你就需要去將佢轉翻做一個 HDMI 嘅 input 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呢隻手指係用 HDMI 嘅 input 去俾翻你嘅電視啊，或者 projector 咁樣嘅。咁而家就直接轉翻做去 HDMI 啦。咁呢度 USB AV 線即係 HDMI。咁啊，等一等，咁就 load 到啦。然後咧，你就去睇到個 screen 嗰度顯示左手邊就係蘋果，右手邊咧就係 Android 或者 Windows 咁樣嘅。咁咧左手邊咧就係用一個 AirPlay 嘅嘢啦，咁右手邊就係用 Mirrorcast 嘅。咁我今日用嘅手機係Android 嘅，所以就要用翻一個 Mirrorcast 咁樣嘅。咁咧就需要喺隻手指嘅機身度撳一下嗰個掣啦。咁然後咧佢就轉咗做去 Android 嗰邊嘅。咁然後咧，你就打開你嘅手機啦。之後咧就有我呢部手機咧就放喺其他連接方式，即係無線屏幕分享嘅。主要都係講翻個屏幕㗎啦。如果你係 Samsung 嘅話，佢應該都有一個無線屏幕分享嘅。咁你見到啦，收到一個叫 Mirror Screen 嘅一個手指嘅信號，咁你係撳翻佢，咁你係等一等，咁佢就連接中啦，係啦。當你連接完之後咧，你就見到佢其實同翻嗰個 screen 嗰個係一樣嘅。咁咧就可以去睇下片都冇問題啦。咁樣其實就比較都係同步嘅啫，將所有嘢你去求其揀一段片啦。咁其實播落去就係你播乜佢播乜。咁如果你話要全屏幕嘅，咁你就打橫佢咯。咁如果你話唔需要全屏幕嘅，咁打翻直佢都 OK 嘅。如果你用電腦咧就冇呢個問題啦，電腦就一定係打橫㗎啦。咁咧最主要都係睇翻你係咪16:9啦，或者4:3，其實佢全部都 support 到嘅呢隻手指咁啊。多謝晒。